嚟到觀塘嘅高 Inside Kitchen 啦，請嚟呢度嘅行政總廚啦，一田介紹一下呢一度嘅 fusion 菜嘅喎。Hello， 你好。係啦，你哋個餐廳嘅概念係點樣㗎？我餐廳概念咧就主打啲外國嘅 fusion 菜啦。咁有陣時可能會係日式加西式啦，有陣時可能會係法國加中式啦咁樣嘅。好啊，不如都介紹一下咧。前邊咧有幾道嘅菜式都係呢度嘅出品嘅喎。咁不如都講下你哋嗰個麵包。咁啊，我哋嘅麵包咧就唔會跟坊間好似坊間一樣跟牛油嘅，我哋會跟翻法國嘅檸檬欖油啦，同埋法國黑醋嘅。係講到欖油嚟講咧，你哋嗰個係自家製嘅喎。係啊，係同一個法國嘅牌子合作嘅。咁我哋咧呢一隻欖油咧就會用咗檸檬欖油啦，同埋蘋果欖油去調出嚟嘅。咁個味道會係點樣？個味道咧就好得意嘅。你首先你會食到係檸檬味啦，跟住好快會變咗蘋果味，跟住去到最後尾個 taste 咧就會變咗係黑椒味嘅。係，咁亦都咧，即係會唔會有啲特別嘅營養嘅價值喺度㗎？咁呢一隻欖油咧就比出邊坊間你買到嗰啲 extra 欖油咧係更加好啦，同埋你唔會覺得佢油膩嘅。係，用咗呢一隻嘅欖油咧，可以煮出唔同嘅菜式，不如都介紹下咯喎。前面咧，咁我哋餐廳嗰個麵包咧，除咗跟我哋呢隻欖油之外咧，都另外都會加隻法國嘅黑醋嘅。咁你法國黑醋咧，就嗰個味道會比出邊你買到啲12年啊、15年陳醋咧就更加好味嘅。係就好似而家前面嗰個點法國嘅麵包。係啦。咁啊，另外咧，不如都介紹下前菜係啲乜嘢咯喎？咁我哋另外前面都有個前菜咧，就係啲用咗青蘋果啦、同薯仔同埋蝦。咁個汁咧，我哋就用咗檸檬欖油啦、檸檬汁同埋合桃去整出嚟嘅。呢個前菜咧比較開胃啦，係咪？係啦，有蘋果啊咁樣嘅。咁啊，前面亦都有個湯喎。個湯嘅特色係乜嘢咧？咁呢個湯咧我哋就係用咗蘋果同埋紅菜頭一齊去整嘅。點解會加入蘋果呢個元素啊？因為如果紅菜頭加咗蘋果咧，你會覺得嗰個味道就會清啲啦，同埋香好多。好啊，不如都介紹下主菜啦，好嘛？好啊，咁嗱，其中一款主菜就係鵝肝雲吞啦。咁我點解會用鵝肝加雲吞咧？咁平時我哋食啲鵝肝會覺得好油膩㗎嘛。咁如果用咗雲吞俾佢包住佢咧，佢就會吸咗嗰啲油分，食落就冇咁油膩，同埋會香啲咯。係，咁個汁會係點樣啊？個汁咧，我就係用咗芝士忌廉汁嘅，咁就可以更加令到個鵝肝味道更加香啦。你講到我都已經好想試下啦。咁啊，另外一個主菜咧？咁其中一個主菜咧就係呢個煎帶子啦。咁但係我哋呢個煎帶子我哋係用咗呢個柚子芥辣汁嘅，咁係用咗少少華沙皮啊同埋柚子汁一齊調出嚟嘅。咦，咁有啲酸同埋辛辣嘅感覺㗎喎。係，咁啊，另外呢一個咧？咁呢一個咧就係澳洲嘅純種和牛。係，講到咧，即係我見到嗰個和牛咧，裏面嘅肉質咧仲係好嫩嘅喎。其實有幾多成熟㗎？我哋建議咧就最好食3成熟，咁你可以食到最嫩嘅肉味咯。係，咁啊，另外就加埋一啲嘅菇類咁樣喎。係啊，咁加埋啲菇一齊同埋牛肉一齊食咧，會感覺更加好食嘅。係，好啊，咁啊，另外咧，我哋仲有個甜品添，咁不如都講下呢個甜品嘅特色啦。咁呢個咧就係 Apple Crumble，咁嚟出邊你會見到咧蘋果咧就同埋啲餡就撈埋晒一齊嘅，就因為我就分開咗2層。係，下邊咧就係一啲嘅蘋果。蘋果肉嚟嘅，但係嗰啲蘋果咧我哋就煮過嘅，我哋會用肉桂啦、冧酒一齊煮嘅。係，咁啊上邊咧就係一啲嘅蘋果碎粒咁樣，咦食落去咁啊有個層次嘅口感咁樣㗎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係啦，另外個汁咧好特別啊。佢汁係有喺度用咗蘋果蓉啦同埋蘋果欖油一齊去整出嚟嘅。好啊，咁啊各位觀眾，如果想知道呢一度嘅資料，可以登入以下嘅網址。今日多謝晒一田，Thank you。